係啦係啦，我記得我想講咩就講咧，其實咧佢話耳根清淨咧，咁嗰個人係人嚟㗎嘛，係咪？因為佢讀咗《妙法蓮華經》，受持《妙法蓮華經》，所以佢耳根先咁清淨。咁啊係啦，咁即係佢耳根清淨嘅時候咧，雖然佢係人，咁人就係梗係會有煩惱啦，因為佢未係阿羅漢啊嘛，阿羅漢就係解脫咗，已經脫離咗煩惱噶啦，冇煩惱幾好係咪？冇煩惱嘅，但佢係依然係人，仲有未斷晒煩惱，但係因為佢嘅清淨，即係因為佢自己努力佢嘅清淨，令到佢都可以得到呢啲嘅清淨帶來嘅嘅叫咩智慧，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好重要嘅嘢咯。係啊，咁其實我覺得咧最重要咧，我成日講咧，其實我都好重複嘅。其實我想講咧，最重要就係一樣嘢煩惱。係啊，睇咁耐就係最重要煩惱。點解咧？當你冇煩惱嘅時候咧，你嘅嘢咧就會有智慧出現啦。係啊，所以我成日講好多次都係講煩惱。但係咧冇當你冇晒煩惱嘅時候咧，你又唔發心嘅話咧，咁你就變咗阿羅漢喎，即係你淨係為自己，你哋要發心就可以成佛啦。因為成佛就係唔單止要自利，仲要利他，要覺悟他人，係啦。咁所以咧所以我覺得咧係呢句好重要咯。而妙法蓮華經咧喺後邊嗰度咧，真係帶俾修行者咧係好有信心，係啊。咁呢啲嘢喺出邊講唔到，即係我未聽過，但係因為讀妙法蓮華經睇到咁多，原來一個人清淨會得到呢啲咁嘅嘢嘅喎，好神奇咯！我覺得就係因為呢樣嘢咧，其實其中一樣嘢咧，令到我係開始讀妙法蓮華經其中一個原因，係第一個原因即係因為妙音菩薩，第二個原因我睇到呢六根清淨，令我覺得好有興趣去讀，係啊。咁我想講埋咧舌根清淨，係因為點解咧？舌根清淨咧都好重要喎。咁係人都知舌啦，但係唔知道原來條脷清淨會有咩好處喎。係啊，咁脷清淨有咩好處咧？係能夠唔係話辨別到你食乜嘢喎，而係你食啲乜嘢落去，佢都係覺得好好味。就算嗰樣嘢唔靚或者靚唔靚，佢都會覺得唔差咯。係啦，咁呢個就係因為舌清淨，而且因為你舌根清淨咧，你講出嚟嘅嘢咧，好多人都中意聽，因為你舌根清淨。係呢個咧就係要所以我成日就我就覺得睇到咧觀音菩薩讚觀音菩薩偈嗰度咧，就係我覺得每一次睇到都好感動，就係觀音菩薩咧係累劫修，即係唔係一世修，真係要修好多劫，而且我哋真係要唔係而且我都要真係好好咁樣去修學咯，係啊，呢個就係睇到佛經啦，俾我諗到嘅嘢咯，我學到嘅嘢咯。